好，各位早晨啊。嗯。誒，今個主日咧就係呢個大齋期或者預苦期嘅第一個主日。通常咧喺教會嘅年曆裏邊咧，有一個時期咧係有大約40日嘅時間，就係一個叫做大齋期或者預苦期。有啲嘅教會咧叫佢做四旬期，因為一個時間有四旬，即係大約40日啊。咁呢40日咧，就係我哋咧係希望咧大家能夠係比較刻苦自己，嚟紀念主為我哋受苦。呢個四旬節嘅日子咧，係我哋希望能夠令我哋大家咧能夠多啲擺低一啲自己平時嘅享受嘅嘢，或者你中意食嘢啊，或者中意多啲休息啊，或者多啲嘅放鬆咧，都收緊少少，將自己嘅刻苦自己嚟做紀念主嘅為我哋受苦。因為咧係呢個四旬期嘅開始咧，就係由呢個星期三，即係幾日前嘅禮拜三，咁嗰日咧就係塗灰節。以前教會嘅一般嘅習慣咧，就係將個棕樹嘅樹枝燒成灰，然後將嗰啲灰咧喺個額上畫一個十字，就紀念自己嘅罪過，喺神面前咧認罪悔改，就喺一個大約40日嘅時間裏面咧嚟到多啲思念神。頭先我哋唱第一首嘅詩就係上主是我堅固堡壘咧，就係馬丁路德佢嘅經歷。馬丁路德做神嘅工作有一段時期咧，佢都好失落，甚至咧佢係有抑鬱到一個地步咧，佢好提唔起精神咁所以佢嘅太太咧鼓勵佢咧，就有一次咧就故意咧着咗一啲人哋，即係我哋知道當一個人係有啲喪禮咧，就着晒啲黑色嘅衫，咁佢太太就着晒黑衫。咁問佢做咩無端端着晒黑衫啊？咁因為你都咁精神萎靡，提唔起精神嚟到侍奉神咧，所以我就着黑衫啦，咁樣啦。咁就其實佢咧係想暗中係提醒馬丁路德咧，就話神係永遠係我哋嘅保障，佢唔會因為咧我哋嘅軟弱咧而失咗呢個佢嘅能力，佢繼續嘅保護我哋。經過呢個鼓勵之後咧，馬丁路德咧就提起精神振作，佢哋就寫咗頭先我哋嗰首詩，話上古係我哋嘅堅固堡壘，係我哋嘅保障。頭先我哋讀嘅另一段經文咧，就係講到喺新約嗰段咧，就係路加福音第4章係咪？就係第1節至到13節嗰段，就係耶穌基督喺曠野受試探嗰段嘅經歷。受試探咧係咩咧？就話一個人喺比較軟弱嘅時候，佢容易咧俾一啲事情咧嚟到引誘而跌倒，呢個就係試探。喺新約聖經裏邊用嘅字咧，希臘字咧，嗰個試探同試煉咧，其實就冇分別嘅。但係中文聖經咧就分清楚，一個叫做試煉，一個試探。其實咧嗰個試煉試探咧，基本上都係同樣嘅嘢，但係咧只不過係我哋喺嗰個事情臨到嘅時候，我哋嘅反應。嗰件事本身對神可能佢嘅用意係嚟自神嘅，就測試我哋，睇我哋有冇力量能夠勝過佢。勝過之後咧，我哋重新有力量繼續走路。但係如果我哋俾佢所試之後跌倒咧，呢個就成為我哋嘅試探。咁就係我哋要分清楚。試探咧就係撒旦嚟嘅。所以耶穌基督係在佢開始佢嘅傳道工作之前，佢有40日夜咧去到曠野
係聖靈領佢去嘅，係接受撒旦嘅試探。但喺呢試探裏面咧，耶穌係全部係得勝嘅。佢嘅所受嘅試探咧，係主要有3方面。我哋話咧，第一個咧就話魔鬼當耶穌肚餓嘅時候，就叫佢將石頭變咗食物啊。第二個試探咧就話耶穌話你要叫耶穌向佢下拜，帶到佢呢個聖殿嘅高處，俾佢睇到萬國嘅榮華啊！叫佢如果你向我下拜咧，呢一切嘅榮華咧都歸俾你。但耶穌又用神嘅話回答，令到撒旦咧係唔能夠得勝。佢又帶到去聖殿嘅高處，你跳落去，因為咧聖經佢哋引用聖經嘅話啊，好似頭先我哋睇呢個詩篇第91篇嗰度，神用佢嘅使者用手托住你，跳落去啦啊！跳落去神會托住你，你唔會跌傷嘅。呢3樣嘢咧，耶穌都用神嘅話回答，結果咧撒旦咧係不得要領就退咗落去。嗱，其實咧呢個有啲嘢令到基督徒容易受試探咧，係好常見嘅事。喺美國有一份嘅月刊咧，就叫做門徒月刊，佢曾經做過一個嘅比較大規模嘅訪問，睇下邊啲人咧係容易受試探。邊一類嘅試探咧，我哋最容易俾佢勝過。另外咧就佢又問下喺咩情況之下我哋會容易受試探？又再問第3類嘅就係話，如果你想要勝過試探，有啲乜嘢方法你可以能夠勝過試探啊？咁你生呢3方面。咁呢個研究咧就話發現到咧有9樣嘢咧係好多時候咧我哋係會喺呢個試探嘅時候會失敗嘅。一個咧就係物質主義或者物質。我哋好多時候咧，好容易俾一啲物質所引誘，包括食物啦，包括金錢啦，包括好多物質上嘅豐富，呢啲係引誘我哋，令到我哋跌倒。排第2項嘅挑戰咧，就係嚟自咩咧？就係嚟自驕傲。第3咧就係我哋嘅自我中心，呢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然後第4個大嘅挑戰咧，就係一個人孤單嘅時候。第5個咧就係咧挑戰咧就係我哋容易發嬲。第6個咧就咩咧？就係性方面嘅引誘。第7方面咧就係妒忌。第8咧就係貪婪，得一想二啊。第9咧就係講大話。嗱，呢幾樣嘢係好容易試探我哋，令我哋跌倒嘅。亦都聖經喺另外一度咧，就話歸類我哋所受到嘅試探咧，係有3大類啊。喺呢個約翰一書呢3大嘅引誘咧，就係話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同埋今生嘅驕傲。嗱，耶穌基督受嗰3項試探咧，總括嚟講都係可以係呢3類嘅挑戰。第一個挑戰咧就係話將石頭變做食物。當我哋肚餓嘅時候咧，食物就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嗱，好多時候唔使肚餓。即使你唔肚餓，有好嘅美食當前咧，我哋都好難忍受呢個哇咁靚嘅燒鵝、咁靚嘅叉燒啊、咁好嘅漢堡包、咁好嘅雪糕，我哋就會有一個被佢所引誘，好想食呢啲嘢。啊，耶穌第一個當佢最餓嘅時候，撒旦就利用人嘅肉體嘅軟弱咧，發出呢個挑戰。但係耶穌咧就話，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
乃係靠神所說嘅一切嘅說話。呢一段說話咧，其實就係耶穌係引用舊約嘅。舊約喺當呢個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有40年嘅時間咧喺曠野，好多時候咧佢哋都受到呢個唔夠嘢食嘅挑戰。所以咧神咧喺曠野嘅時候咧就俾佢哋有食物嘅供應咧，就俾佢哋有嗎哪。神叫佢哋每一日收拾嗰啲嗎哪，嗰啲嗎哪咧可以當試咗之後咧，佢哋就唔會肚餓。禮拜六即係安息日咧，佢就俾佢有 double 2倍嘅，等個禮拜日咧唔使再執笠，有足夠嘅食物。但係呢個係喺申命記嘅記載嘅。咁呢個咧係食物係當人嘅身體軟弱嘅時候嘅一個挑戰。呢個研究頭先我提出嗰個門徒周月刊嘅研究裏面咧，講到呢啲嘅挑戰咧，就話喺乜嘢情況最容易受到引誘咧？就2大類。就係當我哋忽略咗同神嘅溝通，即係或者我哋缺乏咗靈修嘅時間咧，一個人就最容易咧係俾撒旦引誘。第二咧就係我哋嘅身體嘅攰嘅時候。當你冇嘢食一段時間，你梗係攰嘅。如果你試下唔食嘢一段時期，我哋知道喺市面上好多人介紹一啲減肥嘅方法，其中一個咧就叫做16-8嘅方式。16個鐘頭你唔食嘢，8個鐘頭咧就食嘢。咁你嗰16個鐘頭咧，你會好辛苦。但係耶穌當時所受嘅飢餓嘅挑戰係40晝夜。呢個係超乎一般人所能夠忍受嘅。一般人能夠忍受咧係7日到咧唔食嘢，耶穌已經係超乎常人嘅忍受呢個飢餓。所以呢段時間咧，魔鬼叫佢用石頭變做食物，變做餅。但耶穌咧用神嘅話語咧係贏咗呢個嘅挑戰。頭先我哋睇到路加嗰度嘅記載，跟住咧魔鬼咧又帶到佢去，俾佢睇到萬國嘅榮華。可能佢係見到哇咁特別喺夜晚嘅時候，你望落去嗰啲五光十色嘅城市等等嘅時候咧，你係會有一個榮華。但係魔鬼咧係用咗一啲個欺詐嘅手法，因為咧佢讀出嗰段嘅魔鬼講句說話，佢話呢啲嘅萬國嘅嘢咧，一切嘅權柄榮華都要給你，因為這原是交付我的，我願意給誰就給誰。但係咧，神最初俾所有呢個天下嚟到掌管呢個地球嘅咧，唔係俾魔鬼嘅。神做呢個世界咧，係俾人居住，叫我哋咧係管理呢個地球嘅，唔係俾撒旦嘅。所以佢話，但係佢話，如果你向我下拜咧，我就將呢啲就俾佢。佢用耶穌，當然耶穌係神嘅兒子，佢絕對唔會俾撒旦所欺騙嚟到勝過。佢就用誠實嘅話，佢話當拜主你嘅神，單要侍奉他。耶穌都係引用神嘅話語咧嚟到勝過撒旦向佢呢個嘅挑戰。撒旦咧亦都再帶到佢去呢個聖殿嘅頂望落去，就如果你跳落去，我就會咧，你唔使跳唔使驚噶，因為咧經上記着說神要差佢嘅使者托住你。呢句咧就係出自頭先我哋所讀嘅詩篇嗰段嘅。撒旦對神嘅話語咧熟悉過好多人。佢以為咁樣話係喎。咁呢度咧係咩咧？就係如果你跳落去，神會
托住你，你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表現啊！因為點解咧？呢個聖殿嘅頂嗰度咧，望落跳落下低嗰度咧，就係離開嗰個客城咗係幾多咧？係450尺，四分之有幾多層咧？就差唔多一般層係幾多啊？10尺到一層係嘛？40幾層高跳落去，一跳住到話，如果你試下一跳落去，有嘢托住你，哇幾威水啊！竟然唔死啊！咁呢樣嘢咧係你當前你會哇好多人睇住啊，你會有驕傲，呢個今生嘅驕傲啊！嗱，人所受到嘅試探咧，嚟自呢好幾多呢啲方面嚇。咁呢啲嘅驕傲咧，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人好容易驕傲，你有少少嘢讚你，你就容易咧係成個人飄飄然嘅。有好多時候咧，人有啲驕傲咧，唔好不經不覺就出現啊。有一次我有個牧者，佢喺佢講道嘅時候講，佢曾經帶領過一個佢嘅朋友信主，咁後來呢個朋友咧就成為咗傳道人，咁咧就當佢去講道嘅時候咧，呢個牧者就話：你記唔記得係我帶你信主㗎？咁嗰陣時佢當時咧，佢就原來佢帶人嚟信主咧，佢都可能以為自己係一種嘅驕傲，即係話你唔好以為咧呢個人今日能夠成為一個咁出色嘅傳道人，而竟然你係佢嘅師傅，你係比佢更高一級咧，呢個係你嘅驕傲。當時佢事後佢一諗翻轉頭，佢話原來呢個都係一啲屬靈嘅驕傲啊！人好容易驕傲，當你嘅成績或者你嘅表現比人好一啲嘅時候，你就即刻覺得好威水啊！當你嘅財富或者你嘅表現勝過其他嘅同事嘅時候，你就會有一啲嘅沾沾自喜嘅感覺。呢個都係一個驕傲，係撒旦嘅挑戰啊！我哋要勝過呢啲嘅試煉試探啊！咁多試探，耶穌嘅得勝嘅方法就係全部用神嘅話語。其實一般人咧要勝過試探咧，有咩途徑咧？好多時候我哋會唔係幾勝得過。你睇到耶穌佢勝過每一次，佢係用神嘅話嚟到回答。咁喺呢個研究嗰當中咧，佢都問嗰啲被訪者：你如果能夠勝過試探，有啲咩辦法咧？咁佢哋就有幾樣嘢，有3方面。一個咧就話你避免遇到嗰個試探嘅情況，你就能夠勝過。係要避免。神嘅智慧好奇怪，係我哋唔係叫我哋克服，係要避免。克服你以為係可勝係咩？其實人係好軟弱嘅。當呢個試探嚟到嘅時候咧，你話想自己克服佢咧，係難過升天啊！所以係避免。主禱文我哋有一句就話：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係咪？避開佢。舉個例說嚇，如果一個人想話避免呢個男女嘅情慾，你係要避開一啲機會咧，你遇到呢啲情況啊。有一個傳道人咧，佢就講，當一個男士佢容易被色情所引誘嘅時候咧，佢係要避開呢啲嘢啊。佢自己嘅經歷就話，佢讀書嘅時候咧。佢喺台灣讀書，返學嘅路上面咧，係經過有一啲嘅鋪頭賣嗰啲 CD 嘅，咁CD 係好多壞嘅色情嘅引誘嘅，好多時候咧佢難免咧就會被引誘咧走上去，甚至係買嗰啲嚟到睇。佢話要避開嘅時候，佢話佢寧願咧喺車站，如果佢係車站頭落車咧。佢就一定經過個車站尾出落車咧，就可以避免咗嗰個鋪啦。佢每次佢都揀車站尾先落車，等佢返學嘅途徑嘅時候咧，唔會經過嗰啲嘢，係避免咗自己咧遇到呢個試探。
譬如話一個男女想避免咗有個色情嘅引誘時候咧，佢唔可以話佢同佢女朋友我去你屋企啦，我哋一齊祈禱，求我哋唔好遇到呢個引誘，呢個係唔係一個好嘅做法啊？所以佢話你唔好將遇到呢啲咁嘅嘢啊，好多時候處理一啲嘅情愛嘅關係咧，最好都係用返以同性嘅身份嚟到勸告啊。如果一個作為一個男性嘅人嚟到輔導一個女性，當佢有呢個情感上面嘅問題嘅時候咧，你好容易咧俾嗰個女性咧有一個依賴，漸漸咧係甚至咧發生咗一啲嘅唔正當嘅關係啊！呢個係好多嘅情況之下咧都試過，所以一般上喺啲輔導嘅教導裏邊咧，都係鼓勵咧最好咧你唔好嚟到作為一個異性嘅輔導，特別喺感情方面啊，好多時候有啲人喺一啲婚姻輔導裏邊個牧師輔導嗰個妻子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個妻子咧漸漸就係對嗰個牧師就反為愛上咗個牧師，所以出現咗一啲嘅唔係幾好嘅情況。呢度我哋都知道咧係要小心，呢啲係一個試探啊！我哋避免咗呢啲咁樣嘅嘢，唔好預見試探。另外一方面咧就話我哋要避免試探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多啲讀神嘅說話。你睇到喺耶穌基督呢3次嘅撒旦嘅試探咧，佢每一次都係用神嘅話語嚟到回答。如果我哋對神嘅話語熟悉嘅話咧，我哋就唔會俾嗰啲嘅引誘咧所勝過。所以喺猶太人嘅傳統裏邊咧，佢哋好着重呢樣嘢，就係當佢哋喺家庭裏邊。喺個小朋友年紀好細嘅時候咧，佢哋就係喺神嘅話語裏面教導佢哋，等佢哋唔好偏離神嘅話語。聖經喺最多教導我哋認識神嘅話語咧，最好嘅一篇詩篇咧，就係喺詩篇119篇。詩篇119篇咧係好長，有176節。176節咧，分咗到22段，每一段8節。咁咧希伯來文嘅字母咧，啱啱係22個字母。佢第一段就係全部咧係用希伯來文嘅第一個字母，即係佢哋嘅第一個字，即係我哋嘅 A 啦嚇。用嗰個希伯來文第一個字母8節，每一節咧都係用 A 字頭開始。第二段每一段都係 B 字開始，第3段都係 C 字開始，咁佢咧就好容易記得到啦。咁佢哋係5歲開始，一路到12歲咧，佢哋每一日嘅喺猶太人嘅家庭裏邊咧，佢哋每次咧可能去揾即係將其中8節咧嚟教訓你。第二日咧就係 B 字頭嗰8節，第3日咧 C 字頭嗰8節。咁好容易咧，佢哋就將神嘅話語咧牢牢咁樣記喺心裏邊。咁呢個方法咧，就當佢哋一路經過5到12係好多年啦，係咪？長期咁樣將呢啲嘅話語藏喺佢心裏邊咧，佢就唔會咧係得罪神。寫咗一首聖詩好好嘅，就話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就係詩篇裏邊119篇嘅其中一節嚟嘅。咁當我哋將神嘅話咧係咁樣記喺心裏邊嘅時候咧，遇到一啲情景係會容易成為我哋嘅試探嘅時候，我哋會即刻引用咗呢個聖經嘅說話嚟到抵抗，就勝過呢個試探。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所以咧呢個係用神嘅話語嚟到勝過試探。另外一個好嘅方法嚟到勝過試探咧就係咩咧？就係同一啲信徒多啲相交。保羅咧，佢喺佢嘅傳道嘅工作開始嘅時候，佢訓練一個好嘅門徒，佢嘅屬靈嘅徒弟叫做提摩太。保羅就話：你要專
專心同一啲清心愛主嘅人一齊禱告相交。當我哋同一啲基督徒嘅好嘅朋友嚟到大家結交，又互相支持鼓勵，就話你提醒你呢樣嘢咧，你要小心，好容易你會俾佢引誘跌倒嘅。互相提醒嘅時候咧，就唔會容易喺嗰件同樣嘅事情上邊咧令到跌倒。咁彼此嚟到幫助，呢一個咧係好好嘅方法。所以在呢個研究中，佢亦都體現到呢個方式，就話如果一個人你要向佢互相負責嘅，呢個人可能係你嘅好朋友，可能你嘅兄弟姊妹，可能係你係團契嘅弟兄姊妹，或者你教會嘅好朋友，你大家一齊祈禱，就話嗱，大家互相提醒啊。如果你有啲咩見到有會引誘咧，你會俾一啲勸告咧，咁樣互相咧就能夠當呢個試探嚟到嘅時候咧，就可以幫助你個好朋友勝過呢個試探。譬如有幾份工作你申請，呢份工作人工高，但係佢要你咧經常呃人嘅，俾一啲假嘅信息，呢樣嘢好啊，食咗你就包啲咩，其實冇呢個功效嘅。但係你賣啲藥嘅時候咧，但係你明知嗰個藥你唔係冇功效嘅，而且係價錢好高，為咗係呃錢嘅。咁你為咗你個高啲嘅利潤咧，你就猛咁推出一啲冇用嘅藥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害咗嗰個人。但係如果你一個好朋友係基督徒，佢話呢樣嘢唔得喎，已經有研究指出呢隻藥嘅功效好低㗎。你如果食咗呢隻藥，唔單止冇幫助，反為害咗佢嘅。咁佢幫助你喺你想做呢個推銷商嘅時候咧，叫你唔好做呢樣嘢，係互相支持提醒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會喺嗰個事情上面嚟到跌倒嗱。咁呢幾樣嘅方法咧，都係聖經裏邊一啲嘅嘢提出嘅原則，俾佢哋互相嚟到支持。當我哋多啲熟習神嘅話語，多啲同聖徒相交，互相負責、互相提醒嘅時候咧，當試探嚟到，我哋就容易嚟到得勝。求主幫助我哋，能夠喺呢件事情上面嚟到學習耶穌嘅榜樣，遇見各樣嘅試探，多啲用神嘅話語嚟到得勝，亦都多啲同好嘅屬靈嘅朋友互相提醒、支持，叫你能夠喺凡事上面行喺主嘅裏邊。因為當我哋喺主嘅道路上面唔偏離左右嘅時候咧，我哋就能夠喺呢件事上面勝過撒旦嘅試探。求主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喺呢啲嘅生活當中成為一個得勝嘅基督徒。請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喺呢個預苦期嘅時候，我哋思想到你開始你嘅工作係受到撒旦嘅試探，但係你每一次都係靠着神嘅話語嚟到戰勝。求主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愛慕你嘅話語，叫我哋能夠多啲向你禱告，支取力量。又求主叫我哋能夠與屬靈嘅弟兄姊妹互相扶持，叫我哋彼此指出，當試探嚟到嘅時候，能夠幫助我哋一齊嘅克服喺呢個試探當中得勝，令試探變成試煉，叫我哋經過試驗得嘅時候，我哋成為更有信心、更有力量嘅兒女，喺人嘅面前做美好嘅見證。我哋感謝你，我哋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